個好好玩嘅地方，跟住我哋咧就喺呢度啦。講真，我嚟香港咁多年，真係第一次嚟到呢啲地方。所以對我嚟講都幾新奇，可以打麻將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出租廚房，你哋可以租個廚房自己過嚟買材料煮飯，咁我哋包晒。不過今日咧我哋就唔使自己煮，因為我哋今日請咗大廚 Chef Hugo。之前就聽過出租廚房，原來仲有上門 chef。呢啲食材係 chef 自備嘅，其他嗰啲碗碗碟碟、刀刀叉叉，全部都係出租廚房提供。啲調味料都好齊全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其實你點解有呢個概念開呢間出租廚房咧？因為大家住嘅地方好細啦，如果想喺屋企煮一個 cooking party 咧，係冇可能嘅事嘅。所以如果我好中意煮飯，或者我有啲朋友好中意煮飯，咧你就係同我爸爸媽媽煮啦，咁你用阿媽個廚房又唔係幾好啊，咁所以我就開咗呢個地方，可以俾客人自己煮，咁我哋包洗碗就最好啦，咁就唔使洗。我希望我自己識煮啦，但係我都係揾朋友嚟煮好過啦。如果唔識煮唔緊要，我哋有上門廚師噶嘛。咁你哋有冇介紹啊？我哋有上門廚師就有唔同菜式嘅，咁如果咧最受歡迎嘅話咧，會係Chef Hugo 嘅歐陸菜啦。咁另外我哋仲有omakase 啦，即係日式㗎，仲有懷石料理啦，甚至乎有鐵板燒。咁我而家講翻呢個出租廚房咁樣啦，平晚租定係時租咁樣咧？如果出租廚房咧，你唔需要我哋廚師嘅咧，淨係一個廚房就2000零蚊左右啦，咁就坐到10至12位㗎啦。傾咗咁耐，快啲睇下 chef 準備咗乜嘢俾我哋食啦！呢個係佢自己焗嘅酸種麵包，出邊係好脆，入邊好鬆軟。呢個奢華組合，日口絲滑，海膽吐司鮮甜軟糯，北海道扇貝鮮甜鮮深，茶碗蒸層次豐富，黃油熟成龍蝦尾，整個時已經聞到好香。呢個應該係我食過最好食嘅龍蝦啦，又嫩又彈牙。揾 Hugo 一定要嗌呢道餸啊！仲有呢個嚟自俄羅斯嘅和牛，少咗油膩，多咗一份清甜。其實已經飽飽地啦，但係見到呢個黑松露鮑魚意麵，又忍唔住食多啖。冰好用喎，幾易切開咗佢。最後再嚟個甜品收尾，真係好滿足。